呢部 Brompton 咧都落地咗3年啦，係一部好玩嘅車嚟嘅。有咩好得過 Brompton 呢？ Brompton 加碳轆啦，不如。咁有咩好得過 Brompton 加碳轆呢？就係抵賣嘅碳轆啦，就唔會令到你荷包太肉赤啦。佢哋咧而家賣緊3850蚊港幣左右嘅，即係用咗 coupon 之後，比起好多牌子都平好多噶啦。Super Team 呢間廠咧一直咧都致力於咧就生產啲抵賣嘅碳纖維輪組啦。咁咧佢哋亦都有一個波浪嘅版本啦，但係我就中意一個圓形啲嘅普通啲啊。一對輪組大概重980克啦，用嘅啤領咧就係密封嘅啤領嚟嘅，內框嘅闊度咧就係18啦，外框嘅闊度咧就係25啦，前面花鼓闊度咧係74毫米啦，後邊咧就係112啦。佢哋咧係兼容 A line、C line 同埋 P line 嘅 Brompton 嘅，咁仲有一啲角部啊、仿部咁樣嘅。開箱之後咧，佢有2條備用嘅輻條啦，2個輻條帽啦，碳纖維輪圈專用嘅剎車膠啦。好啦，咁喳聲安裝咗啦，咁拎出街試一試踩啦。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好硬淨啦、輕巧啦、反應靈敏啦，同埋都幾快嘅。我都唔使再點樣講嘅啦，都係一啲碳拎嘅特質啦。咁咧就真係好好玩嘅。仲有咧就係佢哋咧就覺得係舒服啲啦，因為咧碳纖維有一個可以過濾路面震動嘅一個特性啦。但係咧有啲人咧就擔心咧碳拎咧就如果落大山落大斜嘅時候咧，就可能個輪框同埋內膽咧就會過熱啦，就會受損啦。咁如果你驚嘅話咧，就唔好踩大山啦。輪組咧係兼容 C line 同埋 P line 嘅 Brompton 車嘅，仲有一啲角部仿部咁樣咧，就例如Mint Bob 6啦。但係咧要注意咧，如果你用緊 A 或者 C 嘅話咧，你係需要做一啲改動啊，定係用一啲第三方嘅零件，咁係要睇第一啲地方買咁，你將架車轉換做外速嘅車嘅。咁咧就呢個過程咧就可以睇我哋同時間上載嘅片啦。用咗呢對輪組將呢部 C line 嘅 Brompton 轉換成外速車之後呢，就相對起原廠嘅設定呢，我就減輕咗1.2公斤嘅。Super Team 廠方咧亦都有生產呢啲抵賣嘅公路車嘅碳纖維輪組啦，咁你可以去網站度睇下啦，同埋用呢個 coupon code 啦。咁如果買框剎嘅產品嘅話呢，係會送埋呢個框剎嘅剎車膠嘅。多謝你收睇先啦，咁就我哋祝你開心踩車同埋安全踩車啦〜